今日同大家行一條爆星路線，而家出發。大家好，早晨。咁我哋今日咧就會行全香港最難嘅郊遊徑，就係荃灣淡水湖郊遊徑。而家嘅時間係7:15。咁我哋依家咧就會沿後邊呢條路就會去嗰個分岔路口嘅。而家係7:16。咁我哋嚟到呢一個分岔路口，咁而家咧就會轉右，就會行荃灣淡水湖郊遊徑嘅。由烏蛟騰設計咁獨特嘅涼亭行咗2分鐘到，就嚟到呢個位置。而家咧就開始正式進入荃灣淡水湖郊遊徑嘅路段。而家嘅時間係7:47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馬頭峰山頂，馬頭峰高達295米。咁我隔離嗰支咧就係馬頭峰嘅標高處啦。咁喺呢個位置可以望到我哋對面嘅終點大美督、荃灣淡水湖同埋之後綿延嘅山峰。咁我哋下一站嘅目標咧就去赤碼頭。沿住荃灣淡水湖郊遊徑上到嚟，咁而家嘅時間就係8點半，就嚟到赤碼頭。咁而家就會繼續直行，就去下一個目標雞仔洞進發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雞仔洞山頂，雞仔洞高達311米，呢支就係雞仔洞嘅標高處啦。而家9:17，喺起點行咗2個鐘到，嚟到橫嶺坳呢度係分岔路。咁我嘅右手邊咧就去三台頂，可以出翻去烏蛟騰。咁依家就會轉右，咁就去鹿湖洞，要行多1個鐘頭9個字先至可以去到嘅。喺橫嶺坳去大洞嘅途中，咁就見到我身後邊嗰個吊燈籠。喺後邊行過嚟，而家9:40嚟到呢個位置。呢條路就係烏蛟騰經廈門歇。如果大家體能不足嘅話，就大家去呢度撤退。咁我身處呢個位咧就係大洞。咁而家就轉右，就繼續往鹿湖洞方向。而家就嚟到觀音洞，而家係9:57。咁而家就繼續往鹿湖洞方向行，佢就預行多1個鐘就可以去到鹿湖洞啦。10:06，我哋嚟到紅石門坳。咁呢一
條路咧就可以去牛角涌水台，就出紅石門嘅。咁而家就會腳直行，就去石崖頭方向，可以出鬼手岩或大美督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係10:15，我哋就即將就登上石崖頭同埋鹿湖洞山頂。而家10:40就嚟到石崖頭山頂，我哋行多200米度就會去到鹿湖洞，就會中場休息啦。我哋而家就係10:45，總共用咗3個半鐘就嚟到鹿湖洞。呢個係鬼手岩分叉路，身後邊嗰條路就出鬼手岩嘅。咁我哋陣間咧就轉右，就會往大美督方向撤退。喺鹿湖洞呢個位置，看唔看到我背後船灣淡水湖嘅全景，同埋我哋嘅終點大美督一帶嘅景色。依家係11:25，喺鹿湖洞就沿船灣淡水湖交流徑落嚟到小滘坳。咁呢一條路咧就係由鬼手岩翻嚟嘅位置。咁依家就腳直行，就繼續沿船灣淡水湖交流徑就出翻去富霸主壩同大美督嘅。咁我哋咧就嚟到 C2615嘅標距處，時間係11:30，呢度就係鵝髻頂。咁我依家咧就會腳直行，就去下一個山峰進發。咁我身後邊呢一條路咧就上鵝髻頂嘅。咁而家就會就行翻出去富霸主壩大美督，就去行多3個半鐘就可以出翻去啦。而家12點鐘，喺呢一條路就行上嚟，嚟到 C2618標距處，呢度虎頭沙。咁依家佢就去下一個山峰進發。12:24，我哋嚟 C2620標距處，呢度附近咧就係三門山。咁依家就去下一站撥樹環山進發。依家係12:40，喺後邊嗰條路行上嚟，嚟到撥樹環山。咁依家就去最後一個目標長牌墩進發。而家係13:05，
由呢條咁鬼死斜嘅斜路行上嚟，咁就嚟到長牌燈。長牌燈係高達125米。咁呢一支咧就係長牌燈嘅標高處啦。咁依家就繼續沿呢條比較斜嘅路，就落翻去船灣淡水湖嘅副壩。啱啱就落咗長牌燈，依家又再上一個小山丘。呢個山丘又係好斜。有咩感受啊？依一刻攰同埋辛苦。時間嚟到2點鐘，咁就我身後邊嗰個咧就係副壩啦。咁依家咧就會經過副壩，就會去船灣淡水湖嘅主壩。依家14點42分，我哋嚟到主壩啦！依家就行整條主壩，就完成今次旅程。我哋咧就行，依家3點鐘，我哋行完主壩啦，依家就轉咗落埋大美督就搞掂。好，我哋咧就嚟到大美督，完成今次旅程。今次行咗21.5公里，需時7個鐘頭53分鐘。而家時間係3點08分。呢個時嘅呢條片分係咁多，請大家記得訂閱、能就分享。係時候講再見，拜拜。船灣淡水湖郊遊徑係由烏蛟騰開始出發，經過綿綿山峰同埋水壩，最終喺大美督做終點。全長約20公里，全程無補給，亦沒有退路。沿途會有好多嘅浮沙碎石同埋上落山峰，所以被官方稱為一條郊遊徑中最難嘅路線。沿途景色優美，可以望到船灣淡水湖、赤門海峽、印洲塘、八仙嶺同馬鞍山一帶嘅景色。雖然係一次艱辛嘅旅程，但係可以望到好多景色，所以大家值得一下。都有錢啊嘛，咁成日線嘅嘛你。哇！黐線啊！哇！黐線，真係黐線。
狗仔，有隻狗仔跌落水肉。慢人喎，沙教練。